賭場嘅怨氣咧，係比任何墳地更加厲害。我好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去澳洲嗰度拍嘢，入邊咧有個賭場嘅，咁啊老闆就知道我哋，佢就講俾我聽咧，呢度有一個6號台咧，好奇怪，好唔舒服嘅。咁我哋又去到嗰個地方咧，我係感覺到咧佢係寒涼嘅，而且好似有一種好凄怨嘅感覺咁。我想問下，係咪呢張凳坐喺度嘅人咧，即係成日贏錢就喺呢個地方度？佢話你點知道啊？我哋尋日淨係呢個場裏頭咧，輸咗200萬，就係呢張凳度輸嘅，係美金嚟嘅喎，真係哭住口同我講，師傅你真係要幫我哋睇睇。咁我哋就攞佢個閉路電視去相對嘅。咁我哋發覺咧喺夜晚嘅1點零至到3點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見到一個透明嘅靈體咁啊喺個地方度捐過去嘅，好似一個人形咁啊。咁我就覺得奇怪啦，咁啊，於是上嚟問過佢哋咧，有啲咩嘢事發生過啦咁。咁原來入邊都有一個好悲慘嘅故事。咁啊，有一個係中國嚟嘅男士咧，佢嚟呢度打工，儲埋啲錢準備翻去娶老婆嘅。咁啊，可能唔係好夠啦，咁啊，於是咧就走嚟搏一搏啦咁樣。咁結果就一敗塗地，睇唔開啦。咁就喺呢個地方度咧就服毒嘅。咁我就話有呢個問題喺度啦。啱啱講完，真係哭住口同我講，師傅你真係要幫我哋睇睇。咁我就開始同佢做一啲法事嘅嘢，我就將喺呢度嘅魂佢招收咗翻去，講俾佢聽我超度你帶你翻去國內。咁之後咧就回復正常啦。咁呢個古仔咧其實都好凄涼。咁問題嚟啦，鬼神係咪可以令到一定贏錢啊嗱？咁賭場嘅風水係咪可以一定令到人哋輸錢啊嗱？我可以同你講啦，譬如喺澳門嘅葡京啦、新葡京啦，甚至到金沙啦，仲有喺馬來西亞啦、新加坡嘅賭場咧，其實我都係佢嘅風水顧問嘅。咁通常咧，啲比較大嘅賭場入邊私人嘅咧，係喺開張之前會做定一啲我哋叫鬼猛腳嘅。咁呢啲唔係啲老千嘢啊，係啲法門嘅嘢。我哋係將一啲嘢藏咗喺賭台度咧，係令到嗰啲人喺呢張台度贏錢，你又唔捨得走，希望贏多啲；輸錢你都係唔想走，因為希望搏翻嗰啲。咁於是你喺個地方度揼咧，我可以講俾你聽咧，你一定係沖涼沖白白咁樣離開㗎。所以咧，對普通人嚟講咧，賭錢咧可以講得10賭10輸嘅。賭博嚟講咧係一個概率嘅遊戲。你以為喺賭場係同賭場去對賭，其實唔係啊，你係同緊歷來咧嗰啲計數學家去賭。你以為同賭場賭，其實你同好多法科嘅師傅嚟去賭，淨係講時間，你都冇辦法贏得到噶啦。我從來冇叫人戒賭，因為人一生嚟講，到死嗰我哋都係賭緊。呢個賭仲唔大，唔係賭錢，賭緊命。娶老婆，你係驚個老婆唔好，又賭啦；嫁個老公又驚個老公第日唔錫你，又賭啦；生個仔又驚住嗰個仔咧唔孝順，你又係賭啦。你乜嘢嘢都係賭啊！咁所以我嚟講，我冇叫人哋話要戒賭，只不過我即係最緊要俾佢知咧，賭對你個害處係點樣，你明就得。